當你經過 Oxford 市中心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好多呢一種嘅草原啦、草場，佢哋其實係俾我哋用嚟玩唔同嘅球類活動啦。你可以參加好多唔同嘅學會，譬如曲棍球啊等等，全部都係一啲可以喺通常夏天啦，好好嘅天氣情況底下，我哋可以玩嘅。呢度係我學院嘅 hall 啦，就係我哋平時食飯嘅地方。有陣時我哋食 lunch 或者去食 formal dinner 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排坐。對面有陣時係我哋識嘅人，有陣時係我哋嘅 friend，咁我哋就會去認識大家啦，同大家講下我哋平時點樣。咁所以係一個好好 socialize 嘅場合啦。有陣時晏晝我哋亦都會一齊 group 埋喺張台嗰度一齊溫書嘅。其他精彩嘅生活包括同朋友夾 band、開 Sam 完 Sam 各式各樣嘅 party。當然唔少得牛津劍橋獨有考完試喺夏天慢慢撐船，有體驗英式傳統嘅崇拜。其實喺 Oxford 識人好容易嘅，因為喺嗰啲中世紀嘅 building 入邊咧，佢嘅格局令到你好易識到你嘅鄰居啦。另外，無論你係想 chill 啊，你想參加好多唔同嘅 society 啊，定係你想好認真去好多 career fair 去識一啲 professional 嘅人都好，其實呢啲喺 Oxford 都可以俾到好多機會你嘅。你又覺得呢種多元化嘅學習模式會唔會適合你呢？